就想 set 翻啲嘢啦。係啦，咁就呢個係我潛水以嚟第一段片啦，咁就要開始啦。咁首先就係 set 翻 AK 啦，係啦，咁首先咧就係咁就係假卡一 set 啦，咁就一張3蚊，咁3張一齊買就3蚊嘅啫。咁而同埋咧就係一張嘅港版啦，咁就係爛嘅，咁就係2蚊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就係一彈啦，focus 係啊，係啦，咁跟住就係有嗰啲巴打啦，咁就假卡嘅先，咁呢個就1蚊，呢個就2蚊啦，咁一係咪就收你2個半嘅？咁跟住就有呢個，就係日卡啦，就係 Megan 嗰個品牌，咁就係本身收15，依家就收8蚊啦，特價嚟嘅。咁然之後就港版嘅，咁就呢個啦，咁就係水手服嘅拗同埋士多啤梨裝啦，咁呢2張加埋就20嘅。係咁，跟住就係光明啦，係咁啦已經。咁咧標晒價啦，咁你如果你要就自己 cap 圖啦，唔係就可以唔 cap 圖啊，咁你就話係幾時嘅嗰張卡啦，咁你就話下面係乜咁樣咧，我就會覆你啦，直接喺下面講嘅，就唔會太咩啦。咁呢個就係 Elsa 2張嘅，咁跟住就係 Minions 啦，呢個閃啦，咁我就係6蚊啦。咁然之後就係招牌領卡啦，呢個怪盜同埋妖怪10翁銀博嘅，咁就係10蚊啦。focus 到。咁跟住就係有呢個自家製嘅福包啦，咁就係自家製嘅抽包 camera 變福包，咁就28蚊啦。就蒼蠅嘅卡貼同埋 PS 抽包，咁就係25蚊啦。呢個一定係中7色嘅，就係 Naru 第2進化7色啦。咁然之後就係一個嘅 Gucci 仔蛋糕啦，5蚊嘅啫，即係個膠上有 crash 嘅。咁然之後就 MT 分裝嘅，咁就5蚊啦。咁跟住就係面河嘅 S 卡彩簽啦，咁就係4蚊嘅啫。咁然之後就係仲有進擊之巨人啦，即係15咧。咁就係呢個調查兵團聯絡報告書啦，超得意咯，係咯。咁你都係全新嘅，買翻嚟係20蚊嘅其實。咁然之後就係有價錢貼啦，咁呢個就係五條㗎，咁就係呢度有三條啦，咁一就係3條嘅，咁3條咧3條都係有1條有5張嘅價錢貼啦，咁呢個就係4張嘅，咁即係呢個就4蚊，呢個就5蚊啦。咁跟住就有一個嘅 Deco Tag 啦，唔係 Deco Rush 講錯，咁就係7蚊啦，都用過㗎啦，咁就係2手㗎啦，咁就係買翻嚟有15嘅，而家就收翻7蚊啦，咁個標誌係呢個，咁跟住係呢個 MT 嘅，咁就個啦，都係積翻好少，即係咁就收翻去1蚊啦，未標價，咁遲啲標翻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段片嘅唔關 Fly 事嘅就係測呢啲啦。咁下一段嘅 Part 2就會 set 翻一啲甩花嘅嘢，即係超多咯，係啦，一個外嘅，咁就歡迎睇埋 Part 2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下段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。